Hello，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我係海燕啊。今期海燕呢又帶大家睇呢間房啦。咁呢個單位真係非常之平靚正啊。咁呢個單位呢係位於我哋二期三臨海嘅。咁我依家位置呢就喺我哋嘅園區啦，可以睇到我哋整個園區係非常之靚噶啊。咁都好多業主呢依家喺樓下曬緊太陽啊，所以話呢個小區嘅環境啊、空氣啊，各方面啊都係比較好嘅啊。如果唔中意海邊嘅朋友呢，就選擇三臨海係非常之好嘅啊。咁呢個單位呢，係我哋一個端頭單位嚟嘅，睇我哋嘅山景無遮擋睇山景，呢啲景觀呢係非常之少有嘅啊。咁呢個單位呢，非常之靚嘅啊，價錢都係非常之優惠嘅，南北對流啊，高樓層朝東方向。事不宜遲，可以帶大家睇下房先，走。好啦，咁依家咧，我哋就上到單位呢度啦啊！咁呢個單位咧係個78平嘅南北對流嘅一個單位嚟㗎啊，3房啊！我哋睇下呢個房嘅景觀先。呢個房景觀係非常之靚，好開揚，無遮擋啊！可以睇下啊。近處咧就睇到我哋一個田野啦，咁遠處就係睇到我哋嘅山景，哇！真係山林咧好少有呢啲景觀嘅。就係前面端頭位先有呢啲景觀嘅哦，所以呢套單位係值得推介嘅哦。無遮擋可以睇到整個景觀非常之靚哦。咁又係睇下我哋嘅內籠先啊。咁呢個房呢，業主保養都係非常之 OK， 可以睇到整個單位嘅一個牆面啊、地板啊，都係非常之新淨呢啲啊，牆面可以睇下先啊，非常之新淨嘅。咁呢家私家電都係齊全嘅業主啊，配置都係非常之 OK， 呢啲木質啊都係非常之好嘅嗰隻啊。好，繼續睇下廚房先啊。咁呢個位呢，就係擺我哋一個4人位嘅一個飯廳位啊，呢個位置啊，4人位、6人位都係 OK 嘅啊。睇下我哋廚房啦，廚房呢容納都係足夠2個人煮飯都係冇問題嘅。咁冰箱啦都係有嘅啊。咁呢啲洗菜嘅瓷啦同埋爐頭啦同埋呢啲都係配置好嘅。呢啲係當時嘅一個收樓標準，呢啲咁呢個有個壞咗咁到時候買翻嚟都要收下呢個位置好，咁睇下我哋一個入戶先。78平呢個積呢係非常之通風嘅，呢度同埋前面個陽台門一打開係非常之對流通風嘅啊。咁呢度呢係我哋一個入戶花園啊。呢度就係我哋呢個入門啦。呢個入戶花園咧，呢度其實可以做翻一排鞋櫃哦。咁呢個花園都係比較大嘅。呢個位咧，其實可以將佢封起身嘅。咁到時候封起身我就冇咁多灰塵飛入嚟嘅哦。呢個門咧封咗呢個嘅話，呢個門打開嘅話就係非常之通風嘅。咁入翻嚟咧就係我哋呢個客廳啦。客廳整體都係 OK 啊。入嚟睇下我哋一個休息區先啊。休息區咧係3個房啊。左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可以睇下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啊，整體保養都係 OK 嘅。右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細嘅客房啦。細嘅客房咧，業主就擺翻一個1.2米、1.3米，呢個係1.2米嘅床啊。咁空調都係配置咗啊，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睇到我哋嘅田野同遠處嘅山景同嗰個陽台景觀係一樣嘅啊。再過翻嚟就睇下我哋大嘅呢個客房，大呢個客房呢，業主就擺翻一個1.5米嘅床咁空調都係配置咗嘅啊。整體嘅採光係非常之好嘅，陽光都曬咗入嚟睇我哋一個遠景啦，同埋遠處嘅田野景觀非常之安靜嘅。三臨海呢係位於我哋2期嘅呢個小區係非常之安靜，入住率都係非常之高嘅，今年嘅成交率都係非常之高嘅所以話買三臨海嘅房個業主都係比較多嘅近排咁呢個呢就係一個主人房，主人房呢係配置咗衣櫃啦、1.8米嘅床啦空調都係配置咗，景觀你睇下非常之靚啊！呢個係落地一個 U 字型嘅窗，打開，哇曬坐喺床上睇我哋嘅景觀非常之靚，山景遠處嘅山景同埋我哋田野景觀無遮擋。呢啲單位係非常極少有嘅，就係三臨海10、20、53棟嘅端頭位先有呢啲景觀3房78平南北對流
價錢都係非常之靚嘅，28.8萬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啦，位於我哋二期三臨海啊。咁小區嘅環境啊都係非常之靚嘅，好安靜嘅呢邊啊。咁如果有朋友意向我哋三臨海嘅房嘅話，咁就聯繫翻海燕。呢個二期呢邊嘅房咧就唔靠近海邊啦啊。如果話唔中意靠近太海邊嘅話，咁選擇我哋二期係非常之好嘅啊。咁呢期就到呢度啦啊，28.8萬買我哋嘅3房啊，拎包入住。好，咁期到呢度，下期我哋再見啦，拜拜。